Hello，今日我哋就會繼續玩 Pokemon Legend ZA。咁我哋而家咧已經打爆咗一周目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已經係進入咗呢個二周目嘅階段。咁我哋打爆咗一周目之後呢，我哋而家返到去旅館 set 啦。咁我哋喺呢張台度呢，發現到有個精靈球喎。咦？係路卡利歐嘅精靈球？哦，我記得啦，呢隻係同 AZ 一齊嗰隻。喺精靈球側面有一封信係 AZ 寫嘅，為咗表示我對你感謝同敬意，呢隻路卡利歐就由我哋照顧啦。呢隻路卡利歐係某個人俾我做保鏢嘅小精靈。如果遇到佢嘅前訓練家，就同佢打聲招呼啦。我一定要同你講，你真係一個好驚人嘅訓練家。喺我呢3000年嘅人生裏面，竟然有人會見到基格爾德超進化，呢一件事係連我發夢都冇諗過嘅事嚟嘅。有好多嘅嘢喺個腦入面，媽媽送俾我嘅黑花花葉帝奪走咗一切嘅戰火。每隔1000年甦醒一次嘅卡洛斯傳說小精靈嘅交流，籠罩加勒爾嘅漆黑天空，呢一切都會成為過去嘅煙雲，而我嘅生命都已經走到盡頭啦。我哋就係擁有未來嘅人，希望我哋可以冇後悔咁樣生活。多謝。哇！嗱，我哋睇下隻路卡利歐係點先，都冇乜特別啊，同我哋而家用緊嗰隻嘅招式只有啲唔同啫。吓？咩事啊？上到 A 級嘅訓練家可以得到實現願望嘅權利。喺我哋登錄 ZA App 嘅時候，應該有收到咁嘅信息啊。如果能夠喺大賽度上到 A 級嘅話，就將會獲得最強嘅稱號同埋榮譽，並可以喺可能嘅範圍內實現我哋嘅願望。哇！原來我哋個好朋友已經變咗做管理呢間旅館啊！
我整理緊 AZ 遺物嘅時候，發現咗呢樣嘢。信？哦，佢仲留低咗一封信係 for 我哋超 set 隊嘅。超 set 隊嘅咁多位，如果你哋睇得到呢封信嘅話，即係代表我嘅生命已經走到盡頭啦。以下係我想話俾你聽嘅事。旅館 set 你哋可以點用都得。如果經營旅館會成為我哋嘅責任嘅話，將佢賣出去都可以係一個選擇嚟嘅。我要付託俾超 set 隊嘅就只有花葉帝同埋生活喺麥亞雷市嘅大家。小精靈聚集喺城市度，同人之間嘅距離又比以前拉近咗，就好似我哋咁講，原本唔會相交嘅 X 同 Y， 而家就可以互相交匯啦。就請我哋俾小精靈同埋人類嘅關係進化到一個新嘅階段啦。我度過咗一段好漫長嘅人生，以往我總係會為其他人送別，都係多得我哋 AZ 先至有一個好嘅結局。真係冇諗過塔失控嘅時候，我哋喺屋頂嘅時候就已經係陪 AZ 度過最後嘅時光啦。或者可能係嗰陣時佢已經知道自己就嚟要走。咁就算冇咗佢，咁其實旅館嘅生意又唔會影響嘅。佢其實都已經將呢間嘢當係一個地方俾佢自己喺度活到老㗎啦。考慮到費用，如果維持起嚟都好辛苦喎。想再次同大家進行對戰。咁我哋而家呢就要去中央廣場啦，去討論一下我哋嘅願望。呢一次靈鏡塔嘅事，就真係俾超 set 隊嘅咁多位添加咗好多人麻煩。今次其實係因為公司疏忽而造成嘅，但係我哋都救咗喺呢個城市裏面嘅好多人同小精靈。
咗咁多位講，我感覺好似受咗啲嘅嘢咁。之後就等馬斯卡托再講落去啦。喺 Set A 登峰戰裏面，達到 A 級嘅訓練家可以獲得喺可能嘅範圍內實現願望嘅權利。當然喺闊星公司就梗係可以做返即係公司範圍內嘅嘢啦。想點呢？增加下城市啲小精靈。嗱，呢邊已經有 Wild Zone 20啦。咁如果野生小精靈再增加，即係假設我哋再開Wild Zone 21 or above 咁嘅話咧，咁更多小精靈就會入到呢個城市啦。就好似會真係即係有好有唔好咯，但係我覺得多啲好處嘅話，大家對戰。其實 AZ 之前都揾我商量過，係咪應該要繼續搞 Set A 登峰戰？其實我覺得係值得搞嘅，因為呢，就算上到 A 級之後，你即係有啲時候你要升下啲小精靈 level 啊，或者儲下金幣嘅話，其實 Set A 登峰戰係一個最適合嘅方法咯。哇！無限模式喎，攞到挑戰券之後就可以去公司嘅櫃台度出示挑戰券，然後挑戰獎賞戰，贏咗之後就可以攞到豪華獎。吓？上屋頂啊？唔知究竟而家可以做啲咩呢？咁辛苦，終於都儲咗5萬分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去挑戰獎賞戰啦。今次嘅對手係，哇，咁熟口面嘅。即係佢每次都係機嘅喎。哇！呢個咪就係 set 級嗰個人咯。哇！小外獸。咦？有level？辛苦攞5萬分，翻嚟睇咁渣嘅人啊！比卡超。
咁就已經贏咗第一場啦。切，都係啲值錢嘅道具嚟啫，經驗糖果。都係快啲返嚟旅館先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已經返到旅館啦。咦 ？F 先生啊，關於 AZ 嘅事，我唔知應該點樣講好。佢經歷過無數嘅生離死別，同埋已經見過好多嘅生命逝去。但係佢走嗰刻嘅時候係自己一個嘅。不過我好慶幸同佢之間有交流過。咁究竟佢同 AZ 講過啲咩呢？人死得係好苦惱嘅事，同埋佢都經歷過。為咗和平而創造昂主，呢一個係佢嘅過犯啊？唔係咯。但因為麥亞雷士帶嚟咗混亂係事實嘅，雖然因果關係都唔係話好正確，但係城市嘅野生小精靈喺度增加，我驚係受到昂主嘅影響。喺度為人類而建嘅城市，聚集咗可以共存嘅野生小精靈。小精靈同人類用全像將彼此唔同嘅兩種生物分開，係真係正確嘅做法，定係講另一條路呢？就係我好期待未來嘅發展。咁要入正題啦。喺弗拉達利研究所見到我哋嘅時候，F 先生咧就有啲記憶啦，即係佢 recall 翻啲嘢，嗰日就係給付者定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有講X 六同 Y 料啦。X 六即係生命同埋破壞。即係附託生命同埋奪取生命。過咗嗰日之後，基格爾德就一直冇出現過啊。可能喺某個地方度休息緊。之後嘅事就交俾我哋啦。真係去捉，即係唔係直接就捉嘅，即係應該係揾 XYZ 咯。好，呢一度咧就係講。呢一個係講冇嘢嘅，總之兩邊都係講 X 六 Y 料嘅事㗎啦。哇，咩事啊？嗰個市長就算野生特區會變成觀光資源，都唔能夠只係增加嗰邊嘅預算㗎。雖然棱鏡塔嘅事已經完咗啦，但係麥亞雷士仲會發生一啲其他嘅事情啊！
歪了嘅事。兩隻都係第6代嘅神獸。閃焰團曾經試過收復呢兩隻嘢，所以就掌握到佢哋嘅情況。重點啊！最近呢，野生特區就檢測到一啲奇怪嘅數值啦，簡直就係好似收到 X6嘅生命能量一樣，而且奇怪數值嘅野生特區裏邊，總會有某一啲小精靈或者頭目小精靈出現，呢層我哋都已經知道㗎啦。咁 X6同異常頭目之間係有好多嘅關聯啦。如果真係要擺低啲頭目唔理嘅話，就真係有啲危險嘅喎。呢個事實啦，3號、5號、9號有異常頭目，所以要打低佢哋先。好，我哋而家睇下3號區，我哋去。哇！我哋做個 save 先。哇！前面已經有大鋼蛇啦。咁就已經算係贏咗佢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去5號區。係啦，去之前我哋要回咗血先。哇！入到嚟喺我哋嘅左手面有一隻頭目艾路雷朵啊！
嗱，我哋而家咧已經入咗9號特區啦，咁唔知隻頭目喺邊度咧？係啊，我哋即管上面睇下。惡喎，呢度冇返去，試下呢一條先。哇！再呢一隻流魂熊貓啊！哇！已經完成晒，咁我哋去還返俾博士啦。根據調查結果，弊啦 ！X 六而家接近緊麥亞雷市。唯一要避免再有同樣嘅嚴重事件發生嘅話，就要去11號野山特區度收復 X 六啊！哇！頭先唔小心要兜咗個大彎。哇！嚟啦！
盡快之後超進化，睇下可唔可以一擊打佢。哇！超進化機會都唔低啊！黐線嘅呢隻嘢。一個，咁跟住點呢？佢會再復活㗎。咁我哋唯有唔使關機㗎喎。咁我哋再挑戰咪得咯。哇！乜原來淨打幾嘢，跟住之後捉到啊！原來唔一定要扣晒佢啲血先至可以捉到喎。5年前捉 X 六嘅時候，佢就好似一棵樹咁，真係定咗人喺度嘅。但係今次就辛苦過5年前咯。哇！睇完之前，我哋順便睇下 X 六先。嗱，體力數量呢就差唔多300嘅，294。咁招式呢就有專屬技大地掌控啦。回血招式就木角、超級角擊同埋月亮之力嘅。咁我哋今日呢就玩到呢度先啦。中意嘅話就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記得要分享朋友啊。下集呢，我哋就會去捉歪鳥啦。咁我哋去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